備咗咧射博操 version 2.0啦，同大家練下口訣咁樣嘅噃吓。Are you ready？ 而家我哋就由最低層嘅低層射博操做起，開始啦喎！當老闆話我哋做錯嘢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講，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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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膝頭哥要提高多少少，我都係照你意思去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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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當你老闆話堅持話你做錯嘅時候，你就要講，上一手同事都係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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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講，個圓圈要畫大多少少，上一手同事都係咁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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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非常好啊！但係有陣時你老闆會堅持要你檢討嘅喎。我以前呢就會眼濕濕、眼泛淚光咁樣講，我真係唔覺得我錯咯。但係我而家就會話，香港土地供應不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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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明顯呢一個唔係理由啦，所以我哋要 hea 啲咁樣做。香港土地供應不足，香港土地供應不足，香港土地供應不足，香港土地供應不足。Excellent！ 好啦，我哋學咗啲簡單嘅動作之後，我哋就係時候學一啲難度高少少嘅中層射博操啦。嗱，做中層最好嘅地方就係可以將啲嘢射俾其他 department 做，好似係咁樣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喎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。嗱，因為呢單嘢咧，真係唔係你跟開噶嘛。所以我哋就要盡量將呢單嘢射開啲先得㗎。預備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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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Very good。如果呢個時候對方夾硬都要你開工做嘢嘅話，你可以同佢講話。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嗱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。因為依家咧，我哋係做緊射博操啊嘛，所以我哋就要盡量將啲嘢射開啲先得㗎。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，你咁樣我好難做嘅喎。如果係咁，對方都要夾硬逼你開工嘅話，比著以前咧，我就會同佢講話。我唔想俾人話我要權咯，但係依家咧我就會同佢講話，我點都要等埋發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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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冇錯啦，可能咧我哋等極咧都等唔到發叔㗎，所以我哋個樣你要悲慘啲先得㗎喎。我點都要等埋發叔，我點都要等埋發叔，我點都要等埋發叔，我點都要等埋發叔。好啦，做完最低層同埋中層射博操之後咧，又嚟到最撲街嘅高層射博操㗎啦嚇！今日好多老細喺度喎，係咪啊嚇？好啦，當你嘅下屬係做錯嘢嘅時候咧，你要即刻同佢劃清界線咁樣話嚇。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。你記得講嘅時候咧，個身體係要射開啲㗎嚇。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，今次我真係我冇能做。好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個低層咧依然係反駁你咁樣話，唔係喎，老細係你教我咁樣做㗎噃，咁你就要同佢講呢句，我冇印象有咁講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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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記得咧講嘅時候咧，嗰個語氣係要好堅定啊！我冇印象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有咁講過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個下屬話唔係喎，老細你真係
係有咁樣講過喎。咁我以前就會問佢呢個問題啦。你諗下，你適唔適合呢份工？但我而家有句新噶啦嚇。你份人真係好丁蟹喎！你份人真係好丁蟹，你份人真係好丁蟹，你份人真係好丁蟹。嗱，留意翻咧，好明顯好似隻蟹咁樣強詞奪理，嗰個係我自己本人噶嚇，所以咧你講嘅時候咧要好 believe 咁樣講噶嚇。你份人真係好丁蟹，你份人真係好丁蟹，你份人真係好丁蟹，你份人真係好丁蟹。各位同事，OK， 你哋以為咧自己學識咗高中低層嘅射博操之後，就可以喺 office 裏面生存啊？佢哋咧實在太過咩啊？太年青啦係嘛！而家你出嚟做嘢啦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識得睇老細嘅面色啊嘛。OK， 今日咧我哋呢一班歪嚟，特登為大家帶嚟一隻全新嘅老闆米醋 ，Like come on！ 當我哋就嚟放工嗰陣，老闆會突然之間好唔好意思咁走埋嚟同我哋講，佢會話：介唔介意傾多5分鐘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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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實啊，我哋心裏面咧真正想講嘅係咩啊？嚟，各位同事，搞掂佢你先好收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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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你老闆佢見到你好唔開心，然後佢仲會埋嚟問候你，同你講話：你近排係咪有心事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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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實啊，我哋心裏面真正想講嘅係咩啊？又嚟啦！你近排做嘢超唔掂，你近排做嘢超唔掂，你近排做嘢超唔掂，你近排做嘢超唔掂。而且咧，你老闆咧仲會好似好怪責自己咁樣講噶噃嚇。係咪我講得唔清楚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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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實啊，呢一刻啊，我哋心裏面啊已經喺度鬧緊佢啦，鬧緊我啲咩啊？嚟 come on 嚟！我冇諗過你咁死蠢，我冇諗過你咁死蠢，我冇諗過你咁死蠢，我冇諗過你咁死蠢。如果啲同事啦仲係唔知衰話，咁我就會贈翻佢一句啦。嚟，各位同事 ，come on！你份人真係有性格，你份人真係有性格，你份人真係有性格，你份人真係有性格。我咧仲會俾一個好友善嘅忠告佢啊！嚟喎，真係好友善啊 ！Come on， 一齊！咁撚勁，唔好喺度撈！咁撚勁，唔好喺度撈！咁撚勁，唔好喺度撈！咁撚